可能係呢個世界上最神秘、最特別嘅國家——北韓。點解一個被認為世界上最封閉嘅國家，竟然會有一個國際馬拉松嘅呢？大家一聽到就已經係好多成見，媒體啊、報道啊，就覺得呢個地方好恐怖嘅。啲人都係講話，喂，安唔安全㗎？翻唔翻到嚟啊？傳言就話嗰度唔可以影相啊，唔可以亂咁講嘢啊，等等嘅。人就係要喺某啲時刻要做啲黐線嘢，證明自己嘅存在。你覺得佢哋會唔會係人哋講嘅 NPC，係被安排出嚟嘅？唔需要深究係唔係演員，嗰一刻你跑緊，真係有人同你歡呼，有人同你擊掌。即係姑勿論個政府好與唔好，大家都有你自己個立場去睇啦。你唔好將佢哋嘅政府同佢哋嘅人民 mix 埋一齊先。好多嘢係限制咗我哋嘅想像咯。最感慨咧，我講咗一句就話，越去旅行咧，就發覺我自己唔係一個井底之蛙，我係井底之蝌蚪嘅啫。今集好開心咧，可以請嚟呢位朋友 Fiona。Hello， 你好 ，Sally。咁咧，佢咧係同我一齊去過，可能係呢個世界上最神秘、最特別嘅國家。係啊，北韓。咁啊Fiona 係我一個認為係好中意周圍去好多好癲、好小眾國家嘅人嚟嘅。係啊，可唔可以同觀眾分享下最近去咗邊度玩？上年聖誕啦，去完智利啊、巴西同埋巴拉圭啊。啱啱嗰個農曆新年去咗卡塔爾啦。哇！打仗喎。係啊，好彩就早咗翻嚟，我年初3就翻咗嚟，但係正月13就已經開始打仗啦。咁即係啱翻咗嚟冇幾耐就開始打仗。冇錯，一個禮拜多啲就打仗啦。係啊，呢次去北韓真係好開心啊！認識到你啦，舊年。係啊。好嗱，我哋翻嚟講今日嘅主題。我想你依家同我一齊去回憶一個聲音。呢個聲音就係5萬個北韓人喺金正日運動場度為你打氣、為你歡呼嘅聲音。到依家你仲記唔記得？梗係記得啦，真係未試過咁誇張嘅，因為咧通常呢啲咁幾萬人咧就係演唱會先有啊，但係今次咧就係人哋向我歡呼，係幾萬人對住我歡呼，咁所以係一個非常之難忘嘅經歷啦。同埋佢哋就係非常之熱情同埋大聲嘅，好似咧奧運會嘅運動員攞金牌咁樣。其實就 exactly 就係呢種感覺，就係我哋今日要解密北韓體驗嘅起點。點解一個被認為世界上最封閉嘅國家，竟然會有一個國際馬拉松嘅咧？係咯，重點又係點解我哋會走去參加嘅咧？係啊，但係你知唔知其實今年嗰個北平壤馬拉松臨門一腳佢取消咗啊？早幾日我睇新聞講過咯。係啊，即係其實本身係好受歡迎嘅。我聽翻主辦單位講咧，佢哋話公佈咗話可以報名之後咧，係幾個鐘頭內咧，所有名額都 full 晒。咁所以我諗其實啲人都係好失望，好可惜啊。係啊，我諗佢哋係好期待去，可能亦都睇到我哋上一年。係啦，好多人可能上一年唔知咩環境，所以就等一年，跟住點知今年咧就突然間就話取消。係啊，即係又翻返去我哋啱啱講嗰樣嘢，就係你以為永遠等下先啦，永遠有下次，其實未必有㗎。係啊，可能係唔同原因，可能係因為打仗，可能係因為所有嘅政治原因。係啊，control唔到嘅。係啊，亦都可能係未必打仗，可能係自己嘅原因啊，或者跌一跌整親受傷又去唔到啊，或者屋企啊，或者身邊有啲咩工作上啊等等嘅事情啊，都可能會冇得去就冇得去㗎啦。係啊，即係呢啲。未必係你自己可以控制到嘅範圍咯，生老病死、外界嘅一啲影響各樣嘢。係啦。所以我諗我都感恩上一年嘅我哋可以毫不猶豫咁樣就做咗呢個決定，就去咗參加。係啦，所以咧每一次咧我去呢啲咁嘅旅行咧係好感恩，就係有機會去，冇嘢阻到你嘅，你就好去啦。人就係要喺某啲時刻要做啲黐線嘢。Exactly。去證明自己嘅存在，同埋要證明其實我都仲有能力去選擇，仲有能力去試。係啦，即係我諗我嘅感覺係咁咯。自己做到嘅中意嘅嘢，同埋可以做到嘅嘢啦。係啊。咁好啦，老實講，你出發前點樣同屋企人講？OK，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好，因為我係冇同我屋企人講，因為我驚佢哋擔心我。咁就同朋友咧就有講嘅，有幾位啦。咁佢哋嘅問題咧，通常第一個就問旅遊保包唔包㗎？你點解咁大膽？你驚唔驚翻唔到嚟啊？咁咯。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咪係一個最有趣嘅點之一咯，就係其實好多時我哋都係即係
活喺一啲標籤上面，即係我哋聽嘅所有嘢其實都係一啲外界嘅標籤啊，可能一啲媒體嘅印象啊咁樣，但係其實我哋又從來都未試過可能去真正去發掘到底事實係咪咁樣咧？咁樣即係都係聽媒體講乜嘢，我哋就信乜嘢，好多時都係咁，所以就好多時都會標籤咗啊，有啲好多成見啊，話啊嗰個地方好危險啊，嗰個地方可能去咗翻唔到嚟啊咁樣。係啊，我諗我當時嘅感覺同你一樣咯，就係都係啲人都係講話，喂，安唔安全㗎？搞咩啊？翻唔翻到嚟啊？會點啊？咁樣咁，但係明我哋兩個去過嘅人，我相信同我哋同行嘅另外嗰百幾人個感覺都一樣。喂，唔係啊，去完翻嚟完全冇問題喎，即係我唔可以講佢話一個好正常嘅國家，佢的確有佢自己獨特嘅地方，但係遠遠唔係大家諗到話，喂，捉你去勞改啊，好似地獄咁，係啊，你死啊，我哋翻唔到嚟啊，嗰啲咁樣，即係遠其實真係唔係呢一啲印象咯，我真係覺得，係絕對同意。好，當你一落機，由平壤機場去到市區嘅嗰一刻，你第一個估你唔到嘅畫面係乜嘢咧？估唔到嘅係好多高樓大廈啦，跟住市區入邊又有兒童遊樂場啦，跟住啲巴士咧就逼滿當地嘅居民啦，應該啱啱放工嘅嗰個時間。咁咧，但係有樣嘢我估到嘅就係佢哋衣着係比較樸素，不過都係整齊嘅，係啦。咁就我覺得就同一般嘅大城市係冇乜分別，係啦，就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觀察人嘅，我覺得佢哋除咗係衣着好單一之外咧，其實佢哋表情都係好單一㗎。我唔知你有冇留意？有啊，有留意，可能啱啱放工吧，同我哋差唔多。可能我哋放工個表情都係咁上下。係啦，我多啲嘢嘅就係可能係玩手機咯，咁佢哋冇咯。我哋頹啲咯，我哋可能再頹啲嘅可能，佢哋就仲精神啲可能。冇錯，係啊。我覺得係其實我哋對佢哋好好奇嘅同時咧，其實佢哋對我哋都好好奇。係啊。因為佢哋疫情呢5年期間咧，係完全冇見過外國人嘅。咁一路都係封鎖住啦，直到我哋上一年去咧，係即係第一批嘅外國人。係。咁所以佢哋哇見到我哋其實，佢哋都好好奇。其實都望住我哋，或者係佢哋都知道我哋望住佢哋。係啊，即係我哋可能帶住100個問號喺心入面去呢個地方，同時其實佢都有好多個問題，可能喺佢心裏面諗：喂，呢班友做乜鬼啊？過嚟做咩啊？咁樣係其實都係即係大家其實可能大家諗嘅嘢都係差唔多咁樣咯。同埋估唔到咧，我哋去嗰度咧係可以任影相嘅喎，因為咧去之前咧有。都係嗰句啦，聽媒體講或者等等嘅一啲傳言就話嗰度唔可以影相啊，唔可以亂咁講嘢啊等等嘅。但係咧我哋嗰陣時咧就手機影都算啦，我啲團友係拎住個好大嗰啲單反相去影咧都冇問題。好，戲肉嚟啦，講翻馬拉松嗰日。Fiona，你可唔可以形容下嗰日喺金日成運動場嘅嗰個感覺係點樣？可唔可以形容下俾大家聽？嗰個感覺真係好誇張，因為咧自己咧未試過咧係做咗主角，跟住咧就幾萬人咧向住我歡呼，係啦。咁嗰時候一入場咧，我哋咧就好似嗰啲奧運會嗰啲開幕儀式咁樣咧，就咧成個運動場都係坐滿人。咁我哋一入場咧就個個都即係。全場嘅大歡呼咧，係令到我係啦，咁咧就同埋好整齊嘅，有晒指揮去咁樣歡呼咧，即係未感覺過、未試過咯，好似開緊演唱會咁咯，係。我成日形容嗰種感覺係，我哋就係一個奧運選手咯，即係我絕對相信我成世人應該唔會有第二次機會咧。係啦。即係可以喺一個5萬人嘅運動場入邊，全部人坐滿咁樣為你歡呼，為你打氣。做觀眾就有份。係觀眾都有份。我做觀眾就有份。係啦，但係我哋係主角。做主角就真係未試過。冇錯，亦都唔會有第二次㗎喎。除非佢再參加呢個馬拉松嘅啫。係，即係呢樣嘢係我翻到嚟我都成日同身邊嘅人分享話，喂，好癲啊，黐線！即係好整齊嘅，佢哋打晒拍子啊，為你打氣啊，有晒架生㗎。係啦，個氣氛係勁正，真係好似唔知去咗奧運定世界盃咁樣嗰種嘅氣氛，即係你成個人係好澎湃嗰種感覺係。同埋咧，我都有留意到咧，北韓嘅跑手咧，佢哋又同我哋唔同喎。即係我哋當然係業餘啦，即係柴娃娃咁樣，即係去玩啊、影相、自拍好 high，浸淫住喺入邊咁樣啦。但係我發覺
呢一班，因為我哋其實當日都有一班北韓嘅專業跑手同我哋一齊起步噶嘛，你記得？係啊。咁我有望下佢哋，咁我就發覺，喂，其實佢哋嘅眼神係好堅定，好有壓力，好認真，係我企喺隔離，我好驚啊！嗰啲咁樣，佢哋好堅定，好努力。你沿路見到佢哋跑咧，係真係一個專業運動員，即係出盡九牛二虎之力去跑嘅。咁你會 feel 到其實佢哋嘅嗰種堅定同埋嗰種精神咧，你感受到可能佢都係覺得係好自豪，因為可以代表到國家去同呢一班國際，雖然我哋業餘啦，但係即係佢哋講真係叫國際嘅。係啦，即係一齊同呢班國際嘅業餘選手一齊去跑，我覺得佢都係有一種光榮感喺度嘅。即係呢一班嘅即係北韓跑手，你 feel 到佢哋係。我個感覺係你唔係同佢哋鬥快，你係直情係同呢個國家嘅一種精神喺度鬥緊咁樣咯。即係你望住佢哋，你覺得又會有一樣唔同嘅感覺。我話從來都唔會同佢哋鬥快，就算我自己喺澳門跑呢個馬拉松咧，都唔係鬥快嘅，所以我冇乜你咁嘅鬥心。但係主要咧，我去參加呢個馬拉松就係享受個過程啦，享受沿途嘅風景啦，同埋人啦，咁同埋呢個神秘嘅國家嗰啲街道係咩樣？跟住嗰啲標語啊，跟住佢，尤其是佢哋好多啲好特別嘅建築物咧，都好靚嘅。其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主要就係欣賞呢啲嘢啦。可唔可以講下沿路啲人同你打氣嘅時候個情況係點樣？有啊，有好多小朋友咧同我打氣啦，同佢哋擊掌啦、自拍啦，一定會有㗎，係啊。你覺得佢哋會唔會係人哋講嘅 NPC 係被安排出嚟嘅，即係真心同你打氣啊，定係演員咧？其實你覺得？我絕對覺得佢係真心。我覺得佢係特登知道我哋喺度咧，所以佢特登會出嚟同我哋打氣，因為佢難得有一個咁嘅國際嘅馬拉松，可以見到一啲外國人啦，咁樣可能對佢哋嚟講都係一個節目嚟㗎嘛。係啊。你問我都唔覺得佢哋係演員咯。係，我都覺得。因為其實翻到嚟都好多 friend 問我，喂，點啊？係咪好多 NPC 啊？你唔好以為係真㗎，全部都係演員嚟㗎。即當然都係嗰句啦，因為外界嘅印象就係咁樣。咁我都保持一個開放嘅心態，我唔一定覺得係或者唔係。咁但係我一個開放嘅心態去觀察，我自己坦白講，覺得係冇可能安排到咁多演員出嚟咯。我都覺得係，我覺得唔需要深究係唔係演員。嗰一刻你跑緊，真係有人同你歡呼，有人同你擊掌，大家有眼神嘅接觸，有微笑嘅接觸，我覺得就已經係好好嘅。咁你話係咪演員？我又覺得唔會係咯。即係如果係，我可能係某啲地方係有啲演員，例如話開幕嘅時候有人有舞蹈表演，咁嗰啲咪演員咯。但係呢條街度行緊嘅，喺屋企喺個窗度邊望緊出嚟嘅，嗰啲相信就唔係演員啦。係啊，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其實你感受到佢哋都係過緊佢哋嘅生活咯。佢哋一樣係返工放工、返學放學、食飯買餸，其實佢都係做緊自己嘅嘢。佢條街度行緊，佢就係做緊自己嘅嘢。咁其實就係佢有佢嘅生活，我哋有我哋嘅遊覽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你講得啱嘅就係佢哋嘅加油、佢哋嘅擊掌，其實都係真心。真心，絕對係真心。所以我成日都好中意講一句説話，就係你去到一個國家，你唔好將佢哋嘅政府同佢哋嘅人民 mix 埋一齊先，冇一開始就標籤咗，係啦，千祈兩件事嚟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即係姑勿論個政府好與唔好，大家都有你自己個立場去睇啦。咁但係佢哋人民就係佢哋人民咯，佢哋可能某陣時會背負住某一啲嘅嘢，一啲可能一啲精神嘅嘢，可能佢哋都係有佢哋嘅背負。但係我覺得有啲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你感受過，其實你就知道嗰種真同假。我覺得係。同埋我覺得應該咁講，全世界每一個國家嘅政府咧都有唔同嘅政治立場。但係我覺得人民咧個個咧都係日日都係食飯、瞓覺、返工。過生活，我覺得北韓馬拉松正嘅地方係咧，因為我哋去呢個地方旅遊，其實 suppose 係個導遊係要全程跟住我哋噶嘛，咁但係喺馬拉松嘅過程就唔會咯，因為點都唔通你去跑全馬個導遊跟住你跑全馬咩？係咪先？即係所以正正就係跑呢個全馬嘅過程，無論跑半馬又好，全馬又好，呢幾個鐘頭嘅時間，你就真係自己自由自在去 explore 呢個地方，去感受呢個城市，同沿途嘅人啱啱好似你咁有一啲唔同嘅交流，未必講到嘢，但係你呢個笑容眼神嘅交流，冇錯冇錯。所以其實我覺得都幾得意㗎。係啊，我依家越嚟越覺得係
去一個地方旅行咧，未必好似以前咁樣，淨係去景點遊覽、打卡、影相，到此一遊。係啊，即係其實都可以做下呢一啲嘅嘢，即係深入啲嘅活動。冇錯，即係參與下一啲，唔一定係話下跑步啦，或者可能有一啲 festival 啊嘅嘢啊咁樣，即係你可以同呢個城市，我自己覺得係有啲唔一樣嘅連結咯。冇錯，同埋咧，我喺度跑步咧，同沿途嘅觀眾，尤其是小朋友咧，都影咗好多相啦。同埋咧，好搞笑咯，因為嗰時你就話啦，冇導遊跟住，咁啊冇人帶住，我甚至係跑錯跑道添。我記得係，我記得你跑錯跑道。好搞笑咯！我跑錯跑道咧，跟住之後知道自己跑錯啦，跑翻啱嘅時候，啲人已經走晒啦。咁咧，成條路咧，一大條大直路咧，淨係得我一個跑手。前邊冇人，後邊都冇人，又成條街淨係望住我嗰度跑，嗰條路又好闊嘅，好長嘅，就長過條友誼大馬路。咁我覺得自己咧好似拍緊戲或者拍緊廣告咁樣，真係畢生難忘咯！呢單嘢真係。咁你自己有咩感想咧？你係冠軍喎，直頭去嗰度。好搞笑！咁我自己嗰陣時就參加咗10K 啦，跟住好榮幸地唔知點解就攞咗個冠軍，我自己好開心。其實喺衝線嗰刻咧係個腦直頭一片空白㗎，因為我坦白講唔覺得自己跑得特別快，但係可能因為始終參加嘅人唔係好多，咁佢係有業餘啦，咁佢有分男女啦，咁有啲人又參加咗半馬、全馬，咁可能相對嚟講參加可能10K 有女仔，總之人數就少啲。總之咁講，業餘嚟講你就最勁嗰個。係，我就好完全係好 surprise 啦，衝線嗰刻超級驚喜啦，跟住到行咗上去個頒獎台嘅時候，接過個獎狀嘅時候，其實嗰刻嘅心情係超複雜㗎，即係唔係話覺得自己有幾威，而係覺得啊原來係即係講得誇張啲就真係，原來真係可以通過運動咧，同呢個地方有一個更加深入同埋唔一樣嘅連結咯，即係你會覺得喺呢個時候喺呢個台上面，你望住台下面北韓嘅觀眾，係望住我哋一班選手，你會覺得呢一刻就好似大家都係放低成見，即係大家都係面對住呢個運動，大家係好尊重呢件事，然後大家都好開心，所有人都好戥你高興，咁樣去即係去獲得呢個獎咯。咁對我嚟講，當然係更加畢生難忘啦。即係我覺得好威㗎，真係好威㗎，即係至少。幾個獎項都冇一個我哋叫做比較偏門嘅一個國家，即係雖然唔係叫國家啦、地方啦，咁叫做澳門，咁好多人唔知道邊度佢叫澳門啊嘛。跟住之後而家攞冠軍嘅一個嬌滴滴又靚嘅女仔，跟住嚟自邊度咧？就嚟自澳門啦咁樣。係啊，我都開心嘅嗰陣時，因為佢 announce 嘛，The champion is from Macau，即係嗰刻我都覺得哇，即係都幾開心喎。係啊，你嗰個 announcement 我自己個原來係你啊咁樣，因為我唔知㗎嘛。係啊，因為嗰陣時一 announce 先知，因為又講翻我哋其實都有around 200人啦，我哋總共參加嘅有200人咁樣，咁其實都真係同可能你當at least 有1/3、1/4嘅人，你同佢哋講話澳門嘅時候，佢哋係唔知㗎，唔知你澳門喺邊度咁樣，跟住又借咗呢個機會，嗱再 announce 多次啦，知啦啩咁樣嗰種感覺，其實都係好開心嘅。係啊，講下我嘅感受啊，因為我見到你上台，首先聽到 announce 嗰陣時應該原來係你啊，嗰個係我識㗎，跟住見到你上台啦，跟住我都覺得自己好威啊！我同我啲團友講呢個澳門女仔，呢個澳門女仔就係我哋早幾日識嗰個啊咁樣啦。跑完步咁，我哋就開始遊覽平壤嘅市區啦。我成日都覺得去好多地方旅行咧，係為咗收集唔同景點嘅碎片。但係嚟北韓旅遊咧，我覺得收集嘅有少少唔同。我覺得可能係收集關於人性、關於政治、關於自己嘅一啲碎片。咁對於你嚟講，你覺得喺呢一次嘅旅程入邊收集到最大嘅一塊碎片又係啲咩咧？對我嚟講，最大嘅就係一啲成見同埋一啲反省啊！因為我覺得呢個國家，大家一聽到就已經係好多成見，因為我哋透過平時聽到嘅媒體啊、報道啊嗰啲聲音咧，就覺得呢個地方好恐怖嘅、好大鑊嘅，唔係人住嘅。咁但係我哋睇過係咪咁咧？又唔係啊！其實都係一個好正常嘅一個地方。咁當地嘅普通嘅
市民居民都係好正常咁嘅生活啫嘛。咁除咗呢個地方之外咧，另一個咧令我好大開眼界咧，就係咧同行嘅團友啦。哇！呢樣嘢真係癲，真係大癲。包括你，我哋真係皮毛到不得了啊！完全對比起係啊，可以分享係啊。我自己個團咧，有個團友咧就係一個嚟自中國嘅60歲嘅叔叔。係啦，咁佢好犀利嘅，咁佢就爬過世界7大洲嘅最高嘅山。嚇！哇，勁！跟住去過南極點，唔係南極喎，嗱南極我都去過，佢係去過南極個南極點度，同埋北極個北極點度。哦，係啦，另外仲玩咗一個咧叫做777嘅馬拉松。哇！呢個係超越人類極限嘅喎，超越人類極限嘅一樣嘢嚟嘅呢樣嘢。係啦，咁我解釋下係點樣操作。佢就係喺7日。喺7大洲係連續7日嚇，喺7大洲跑一個馬拉松。第一點就係南極洲，跟住之後就非洲，跟住就其他唔同嘅洲。我哋就問佢：咁唔使瞓覺嘅咩？咁佢話：咪喺架機度瞓咯。即係咧，佢哋個成個7日咧就係唔係跑馬拉松咧，就喺架機上瞓覺。咁就連續7日都係咁做。係777呢樣嘢咧，我好耐之前聽過，我直頭覺得係邊個發明呢樣嘢㗎？係咪黐線㗎？點樣可以連續7日去7大洲跑7個全馬喎？冇錯，你係無論係意志力啦、體力啦、金錢啦，係缺一不可喎。冇錯，你仲要咁啱撞正係要有揾到呢7大洲有呢7個馬拉松。係一個活動嚟嘅。一個活動，即係一個 series 嚟嘅。OK，唔使揾嘅。直情你參加就得㗎，你去啦，嗰啲機票就係幫你安排晒，包晒做晒所有嘢㗎啦。你幾時會準備去參加？你應該係會去嘅，係嘛？有錢就可以去㗎啦，係啦，但係有啲難度而家係啦。首先我要跟你練下個 body 先，練下個體能先。係啦，同埋我又想補充一樣嘢，呢個係其中一個團友就60歲嘅叔叔係做咗呢個777，但係我哋同團另外一個咧30幾歲嘅團友咧，就早幾個禮拜都參加咗呢個777。早幾個禮拜啫，30幾歲嘅一個 KOL，真係好誇張。即係你一講起同行團友咧，我真係好多嘢講。因為我哋同行有大概200個人啦，係入邊係有我冇記錯咧，應該係有20個人。當佢哋踏足完北韓之後咧，就已經完成咗佢哋環遊世界195個國家嘅壯舉。係啊，係啦，因為我係好記得咧，有一張相咧係佢哋 group 埋一齊，就拎住咗一支旗，寫住195。係，即係你有乜可能有一個地方或者一個活動或者咩都好，一次過認識咗20個，係啦，認識一個已經好叻，你會認識咗嚟自世界各地20個環遊咗全世界195個國家嘅人，而且你係見證住佢哋去達標，即係你望住佢哋，你都會覺得哇，好犀利。冇錯。然後有趣嘅點就係，因為我哋大概去咗6日啦，咁啊喺北韓係完全上唔到網嘅，冇手機冇剩。非常有趣呢個係啊，咁所以你完全冇上網嘅情況下，我哋呢6、7日嘅活動可以做啲咩咧？傾偈。瘋狂傾偈，即係你冇嘢做，你就總之影完相，佢俾你影相嘅，影完相你放低個電話，然後就係傾偈。係啊，吹水，吹水吹到個嘴都爛埋㗎啦，冇得玩電話，因為一日到黑就係傾偈，所以係好有趣地方係回到人與人之間最純真嘅嗰種connection 啦，嗰種交流咁樣，而且又係喺個團入邊有咁多呢啲癲人啊，能人異士啊，你淨係同一個環遊世界國家嘅人都有排傾啦，有20個你真係由朝傾到晚，你都傾唔完。係啦，即係除咗環遊世界之外，有好多係百萬 YouTuber 啦，亦都有好多係我有認識有個話單親媽媽帶住個女，佢話希望同個女一齊遊歷世界啦。有好多啱啱講話環遊世界嘅嗰啲環球旅人入邊咧，其中有一個咧，佢係破咗個世界紀錄㗎。佢去完北韓之後咧，就成為咗全世界最年輕環遊咗195個國家嘅人。好似20幾歲咋係咪？25歲。哇！佢當時完成呢個壯舉嘅時候係25歲。由平壤飛翻北京嘅時候咧，咁我好感慨咁咧，就喺朋友圈度咧分享咗一段咧我自己嘅感受俾大家嘅。咁我不如我喺度分享讀一次俾你聽。好啊。天外有天，人外有人。
就唔好以為咧拎住個手機日日喺度睇嗰啲媒體平台啊、大數據啊送俾你嗰啲新聞啊、消息啊，就以為大家咧就已經係上知天文下知地理至得㗎。我覺得世界上各地嘅人奇人異事咧，你真係要去當地親身。face to face 咁樣去認識咧，先會咧知道咧呢個世界係好多無限大嘅可能，好多嘢係限制咗我哋嘅想像咯。咁所以咧，我咧就最感慨咧，我講咗一句就話，我咧越去旅行咧，就會發覺我自己唔係一個井底之蛙，我係井底之蝌蚪嘅啫。係啊，我完全同意。我發覺咧，你去得越嚟越多嘅地方咧，其實你個人咧係變得越嚟越。用英文講就係 humble， 即係好更加謙卑啊！你會發現為自己其實真係好渺小，因為呢個世界真係好大，然後形形色色嘅人真係好多。對我嚟講，今次北韓之旅咧，我覺得教識咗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自己親身去睇一次，勝過聽人哋講1萬次咯。希望如果日後我有機會可能帶埋我哋啲觀眾一齊出發又好，點都好，我哋真係可以親身去睇多啲，而唔係就係道聽途說。嚟緊咧，我知道咧，你又會去北極圈跑個北極嘅馬拉松啦，半馬，係啊，去格陵蘭度跑啦，係啊，即係其實一樣嘢好佩服你嘅就係，你又唔係特別追成績，你又唔係跑得話特別快，要追住自己速度嗰種，從來都唔係。但係你又好熱血咁樣去參加呢一啲即係咁特別嘅賽事，尤其是好似呢個咁樣，喂去北極圈度跑一個極地嘅一個體驗，即係你都會去，其實真係一個好熱血、好值得人去學習嘅一件事咯。我自己覺得。我好享受個過程，一個正常人去練都係可以 achieve 到嘅，咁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好成功，又係一個成功感。咁中間你又唔得。到跑到，可能中間好慢嘅，或者中間某一段斜路你要行嘅，但係成件事都係好成功，好有成功感嘅。最後我想分享嘅係咧，屏幕面前嘅觀眾可能覺得，喂阿 Fiona 又去過咁多地方，遊歷世界咁樣，肯定係唔使做㗎啦。我都想唔使做啊！肯定係大把錢㗎啦。我都想大把錢啊！即係呢一個咪就係我哋今日所講嘅一個重點咯。其實就係一個標籤咯。即係我而家望一望個標，依家係下晝1點半。其實 Fiona 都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即係佢都係借助中午嘅一個 lunch break 過嚟同我哋做一個 podcast，同大家分享。即係可能一做完佢就已經趕牛趕水，又要翻去扒個飯，然後又開始下晝辛勤嘅工作咁樣。要開會。係啦，即係你都係一個普通嘅一個辦公室嘅打工仔啦，我哋咁樣形容。好多人就俾咗一個界限自己咯，俾咗好多標籤，你一定係咁先可以做到咁啦。可能你有時會覺得，喂，我冇可能做到佢做到咁噶啦，即係或者呢啲機會永遠唔係屬於我㗎咁樣。我冇可能跑到半馬，黐線！我而家跑1公里我都暈咁滯。我以前都係㗎，係嘛？我以前都係㗎。係啊，即係我想表達嘅係呢個世界其實冇大家想象中咁多標籤同埋人設嘅，主動去放低呢啲成見，或者可能放低呢一啲包袱，嘗試去睇呢個世界，可能會對自己有更加大嘅得着咯。係啊，點解成日去旅行就咁解咯？因為去旅行唔係淨係吃喝玩樂，我覺得增廣見聞先係最重要，令到自己嘅世界其實更加大，睇得更加多。冇錯，係啊。好，我哋下一集咧會再講下關於北韓。我哋真係遊歷呢個城市入邊睇到嘅嘢，咁我哋下一集咧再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喺北韓嘅其他見聞啦。好，唔該晒。